喂，終於落到嚟咧，就係咧呢一份嘅 MC 卷嘅最尾一版咯。2024年 MC 43題，59% 嘅人答得啱，就咁講嘅。一測驗有3題啦，咁啊，如果學生答啱第一題、第二題、第三題嘅概率分別係60%、70%、80%啊。佢就問你，喂，依個學生喺個測驗入面答啱至少一題嘅概率係幾多啊？咁所以我哋點樣處理咧？其實我哋就減翻啦，減翻咩就係減翻唔滿足到呢個嘢嘅概率咯。有咩係滿足唔到啊？就係個學生真係咩書都唔溫嘅。喂，零題喎，咩都答唔啱喎，咁我哋就計翻呢個概率啦。因為你咩都答啱，咁你答啱咗，咁你就係至少答啱到一題咯。所以我哋計翻一減，咁嗰個答啱唔到任何題目嘅概率幾多咧？就係1減0.6，因為你有60%答啱啊，咁即係你揀翻走，我咪即係我咪答唔到咯。咁你一條問題只有識答同唔識答嘅啫，咁你0.6係答得啱，咁0.4咪就係答唔啱咯。如此類推，計埋其餘兩題1減0.7，1減0.8，所以咧我哋臨尾撳一撳翻個計數機啦，即係1減0.4乘翻乘翻0.3，再乘多個0.2啊，撳機撳落去咧，就答案咧只會係 D 0.976就係嗰個答案咯喎。